好，歡迎嚟到升學界花姐 channel， 我係 Eve。大家有冇興趣知道我除咗做監護人之外，平時喺英國嘅生活係點呢？所以今次啦，我就帶大家同我一齊去旅行。啱啱2024年4月，我就同一班朋友去咗蘇格蘭嘅 Highlands， 去咗天空島呢，就玩咗6日。而今次我哋嘅旅行呢，主要集中咗喺佢哋嘅高地裏邊，即係 Highlands 啦。蘇格蘭喺邊呢？其實就喺英國嘅北部，愛丁堡啦、格拉斯哥啦，都係喺 Scotland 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大家就跟住我去旅行。如果大家對呢類型嘅英國資訊有興趣嘅話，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返我呢一個 channel 啦。Day 1， 由倫敦去愛丁堡，再去 Loch Lomond 同埋 Luss。咁我而家其實身處咧就係倫敦 City Airport 嘅。揀佢嘅原因主要就唔係話機票平，係因為由我屋企出發咧，係如果所有嘢順利都係40分鐘已經到。咁啊，所以咧而家咧我就喺度等緊上飛機。咁啊，忙裏偷閒就決定嚟一個短嘅 trip。去到愛丁堡啦，我哋就租咗一架9人車，咁就出發啦。Day 1第一站嘅 lunch， 我哋食飯咯，我哋食飯。先食 lunch， 再去 Loch Lomond。我哋嚟到Loch Lomond，準備行入湖。Loch Lomond 喺邊度呢？ Loch Lomond 呢就喺格拉斯哥附近，啱啱喺蘇格蘭嘅低原同埋高原地帶，好多蘇格蘭嘅湖都係叫 Loch 嘅。Loch Lomond 啊，係喺英國最大平面面積嘅湖，佢係由冰川形成嘅。喺嗰度，我哋就用咗一啲時間去睇下個湖，亦都行咗周邊嘅環境。咁去到夜晚呢，我哋就去到 Loch Lomond 嘅西邊 Luss。而家係晏晝6點幾啦，咁陽光仲非常極度十分好，黑色的陽，完全唔驚。喺我哋身後邊呢，就係有啲 Highland cow， 跟住呢班團友就喺度諗緊點樣食嘢，因為係過分嘅。今日就嚟到我哋食飯嘅地方。Day 2， 我哋就由 Loch Lomond 出發，去到 Oban， 跟住呢就再上 Fort William 啦。Oban 呢係乜嘢嚟嘅呢？其實呢，佢就係一個小漁村，亦都呢叫佢自己做 Seafood Capital of Scotland， 即係話你去到呢，亦都會食到好多海鮮嘅。喺蘇格蘭啦，好多人一諗起手信啦，都會諗起威士忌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嚟蘇格蘭旅行，記得去 book 一個威士忌酒廠嘅一個 tour。Oban 呢，亦都係有一個佢哋嘅威士忌廠。我哋就嚟到 Oban Distillery， 咁不過因為佢哋裏邊唔可以錄音啦，咁我就只可以喺個商店裏邊呢，就影俾大家睇。原來咧喺蘇格蘭嘅 whisky 咧係一定要40% 以上咧先至可以叫做蘇格蘭嘅 whisky。咁啊呢一隻咧就好特別，佢有隻 cherry 嘅味道。你飲嘅時候咧係第一個感覺係一個果香嚟嘅。咁啊所以係非常特別嘅一種口味嚟嘅。都有一個好特別嘅環節啦，就係你係可以咧自己去 fill up 自己嘅 whisky 嘅。咁呢一個就係佢嘅 cask 啦，咁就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倒出嚟，咁亦都佢個 label 係可以自己貼啦、自己寫啦，咁就變咗一個比較獨一無二嘅手信啦。咁我哋呢就行出嚟 Oban 嘅酒廠啦，咁就其實一行出嚟呢，就會遇到呢一個呢咁靚嘅叫做碼頭同灘嘅。咁啊，亦都咧，我哋就撞到咧，佢哋係有一個郵輪，就係出緊一個埠嘅。我哋而家就仲喺度 Oban 嘅，喺度影緊。嗱，你睇下下邊男子組，跟住女子組，行。由於 Oban 咧
係一個比較大少少嘅一個 town，咁佢亦都係有一個火車站㗎。我哋而家呢，其實就揸車去咗 Auburn 嘅上面，咁佢係叫做一個 theatre 嚟嘅。原本喺外面睇呢，仲以為係一個羅馬鬥獸場啦，咁不過應該唔係，應該係仿羅馬嘅一個建築。咁啊，睇下。我哋喺蘇格蘭遇到貓，咁呢個貓唔係隔離個女仔，佢係附近行過嚟曬太陽，幾可愛。佢個名叫 Misha。而家呢，就俾我哋3個講廣東話嘅人去朝聖緊。而家呢，嚟到就係佢哋嗰個theatre 嘅外邊啦，咁大家都見到其實後面係非常靚，因為我哋咧就喺上面影翻嗰個碼頭，咁其實外邊咧就係可以搭 ferry 咧去一個 MULL Mall 嘅地方，非常出名，大家咧可以咧就係去睇下嘅。我哋離開 Auburn，而家就等緊過橋上去 Fort William。喺呢一個旅程裏邊啊，我哋咧亦都揸好多嘅車，一般一揸啦就1小時至到3小時咧都差唔多噶啦。大家而家睇到就係佢嗰個 lock， 咁呢度就係個河同埋個海交界。我哋嚟到呢，就係 Castle Stockard 最近呢個 viewpoint 有埋 cafe， 大家見到啦，佢其實就喺離島嘅，就唔可以去到嗰度咯。後面呢，大家見到呢，就係嗰個 Castle Stockard 噶啦，咁大家都係只可遠觀藍天。而家去到我哋第2晚嘅酒店，竟然係有隻貓，有隻酒店貓。而家都7點半，天仲好光，咁我哋就嚟到 Fort William 嘅 High Street 步行街。咁記住咯，千祈唔好好似我哋咁。我哋係由於冇 booking 啦，唔知做啲咩啦，咁我哋就喺個街度遊蕩揾緊嘢食啦。喺 Fort William 呢，因為我哋冇預約餐廳啦，咁我哋就是但去咗個 pub。第3日，我哋由 Fort William 去到 Glenfinnan， 再去 Loch Ness， 之後就去到 Eilean Donan Castle， 就準備出發。咁啊，如果你睇到一個網站啦，其實 Harry Potter 呢一個蒸汽火車呢，正式個名叫 Jacob Light Express。咁呢一個係1日有2班嘅，而佢呢所有嘅票呢，1年之前呢已經訂好晒噶啦。點解佢嘅票係咁少嘅關係呢？由於呢就係因為佢係實在呢太古舊。個原因呢，就係呢一把鎖啦。咁點解呢？就係原來呢，而家嘅安全條例呢，係需要呢一個係自動上鎖嘅。咁如果自動上鎖就唔合乎安全條例呢，所以佢好多譬如話呢一個卡車呢，亦都唔可以俾乘客。哇！大家見到嘛？ Hogwarts Express 啊！我哋而家嚟到最高點啊，見唔見到我身後邊啊？而家嚟到呢，就係啱啱 Glenfinnan 嘅對面啦。咁咧呢度呢，就有個塔同埋有個湖啦，非常美麗啊！係咪大家唔需要去玻利維亞呢？呢度只不過係喺後面。我哋咧就嚟咗一個佢哋嘅城門水塘。其實 Loch Ness 呢個地方唔係我哋想去嘅，只不過我哋迷咗路，咁所以咧就去到呢一個尼斯湖。我哋就喺尼斯湖嘅南邊叫 Fort Augustus 嘅地方咧，就食咗個 lunch。尼斯湖之後啦，我哋呢就繼續向天空島進發，而其中呢一個旅程嘅主題呢，就係 James Bond。相信大家都知呢 James Bond 呢係喺蘇格蘭嚟㗎。Welcome to Scotland. Hello！而
家咧，我哋就係停咗一個 unexpected 嘅點裏邊啦。呢個咧就係 Edington Castle 啦。咁其實大家咧，如果都係去 Isle of Skye 嘅咧，都係一個必經之路嚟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就行翻去個 visitor 中心啦。咁啊，呢一度而家大概個時間係晏晝6點幾。咁喺4月嘅時候，其實差唔多8點咧，先至係會天黑㗎。咁我哋咧，雖然佢而家正式就係閂咗門啦，咁不過咧，我哋都可以經過佢嘅遊客中心咧，係去到佢哋嘅城堡㗎。哇，好正喎！Edington Castle 啦，亦都係詹士邦喺《World Is Not Enough》裏邊咧出現過嘅場景。記唔記得佢喺裏邊試一個武器啊？就喺呢一度取景噶啦。好，我哋咧啱啱咧就行過啦。咁咧就行完呢個 Edington Castle 啦。我覺得好彩，唔需要買飛噶吓，因為應該個 castle 亦都唔係好大。咁啊兜咗個圈，非常靚嘅一個景點嚟嘅。咁亦都咧沿路咧係有一啲 QR code 噶，譬如話啦，呢度就有 QR code 啦。咁每一個 QR code 咧都有佢個故事嘅。咁譬如話啦，呢一個咧就話有啲人咧係會目睹喺呢條橋咧，可能係會有一個post 嘅。咁之後就不過咧去到嚟呢一度咧又會見唔到咯。下一集我哋就正式出發去天空之島 Isle of Skye。呢一度咧係其中 Isle of Skye 咧比較早嘅一個 settlement， 即係咧呢一邊咧係比較早係有人類聚居嘅。嚟啊！你揮手啊！揮手！咁啊，我哋咧就嚟到 Stirling。如果你鍾意呢一集嘅內容，就記得 CLS 我哋，下一集見。